嚇小型分享會。分享會好好好。各位觀眾，下午好。參加耀韻認真石灣陶瓷在澳門專家導賞嘅觀眾，麻煩嚟到呢一度集合啊！個尾係咪唔得？個尾係咪唔得？喂，OK， 好，係。各位觀眾，歡迎大家嚟到澳門藝術博物館參加我哋耀韻認真石灣陶瓷在澳門專家導賞嘅活動嘅，咁好歡迎大家啦！咁我哋亦都好非常之榮幸邀請到何湛全先生嚟到，專程由中山小欖嚟到澳門。咁何湛全先生咧，佢嘅履歷非常之長，咁我就簡短咁樣介紹一下我哋在我身邊嘅何湛全先生。何湛全先生咧係小欖創辦咗菊城陶屋，響港澳等地區有40多項古建築嘅陶塑瓦隻修復同埋新造工程，亦都舉辦過個人嘅展覽。咁係喺廣東省咧，對於石灣陶瓷呢方面咧係享負盛名嘅一個藝術家。佢亦都係廣東省非物質文化遺產項目古建築陶塑瓦隻製作技藝嘅代表傳承人。亦都係廣東省首屆傳統建築嘅名將。佢最厲害咧就係修舊如舊，亦都響從舊裏創新，幫我哋廣東省嘅好重要嘅石灣陶瓷咧，留低個非常之重要嘅點講啊？藝術嘅再創造，亦都保留咗一個傳統。咁非常之歡迎我哋現場嘅觀眾咧嚟到我哋澳門藝術博物館啦。咁我接住落嚟嘅時間咧係交俾何老師。咁我哋喺我哋嘅導賞開始之前，請大家俾一個鼓掌俾我哋何老師先。我特別要講一講何老師，其實咧今日咧跌親隻腳嘅，咁但係咧佢都好辛苦，即因為非常之熱愛我哋今日嘅邀請嘅，非常之熱情嘅，都專程今朝一早9點鐘就坐車嚟到澳門呢度為我哋主持今日呢個活動咯。咁我代表即係藝術博物館嘅工作，非常感謝何老師。咁我交俾你。今日真係好開心，好開心。能夠嚟到澳門藝術博物館，同你哋一道分享有關我哋祖先嗰啲靈物石灣啊。咁咧可能我上次第一次過嚟喺呢個展覽嘅時候咧，就俾一件嘢深深感動我。呢件嘢咧我都係第一次見啊。咁我咧就係好有幸咧，就係作為嶺南人，我好喜歡石灣。81年我就開始玩石灣嘅製作同埋收藏，喺我呢幾十年當中收同埋就當中咧，就從來未見過咁大件嘅番玉書，嗰件番玉書剛好係歇拐李嚟嘅，1米20個，咁所以歇拐李你知道有的多跛腳噶嘛，咁尋晚4點幾鐘5點鐘咧，我抽一件嘢咧，一個唔覺意就扭親隻腳，咁今日真係共歇拐李和應啊，佢有趌我有趌啦，咁咧就真係今日非常之興奮，非常之開心希望咧通過呢個展覽，同埋通過我對呢個展覽一啲認知，同埋向你嚟表白解讀，希望多啲人去關注同埋關心我哋祖輩嗰啲精彩嘅嘢咁今日咧，我可能會同你哋講咧，就講咩咧？可能有關藝術性嗰啲咁咩嗰啲，我可能會或者講少啲㗎。我主要講咩技術，因為技術咧就喺背後好多不為人知嘅。點解呢件嘢咁大件燒得到嘅？點解呢嘢有咁得意嘅？呢件點解叫三蓮花嘅？咁呢啲嘢咧就反而俾人少人講，同埋少人研究。但我呢40幾年都係專注研究呢樣嘢。咁我就簡單先介紹下我自己嚇。我係嚟住中山小欖嘅，咁咧而家大灣區呢個好年代咧，將文化融為一體，我亦都好有幸今日去作為一個導賞嚇。咁我咧就係1963年嘅，
但係咧我就1980年我就喜歡咗呢樣嘢，喜歡咗呢樣嘢咧就然後隨師傅，我嘅師傅係佛山石灣嘅，咁就學藝，學藝幾年之後，1983年我喺我家鄉中山小欖創辦咗個品牌，我個品牌叫菊城桃屋，咁啊起咗條木柴龍窯，堅守住酒仙呢啲古物，一路去研究生產。咁咧，我最大嘅優點咧就係不斷去收藏民間嗰啲舊石灣嘢，吸收佢哋嘅精華。響泥油火藝裏邊，我哋不斷研究深挖咗40幾年，直至到今日咧，酒仙真係養大咗我哋。我哋響酒仙身上學到好多好多嘢，所以希望大家一陣呢個跟隨我去喺我哋酒仙嘅靈物同埋解讀一啲嘢嚇，大家跟住嚟。呢件作品咧，我喺過幾處啦，咁咧呢件作品好了得，好了得。呢件係邊個嘅作品咧？呢件係響我哋清代裏邊可以講塑造人物。呢個人，呢個名家影響咗往後好多好多人。佢係黃炳。黃炳咧係清代比較早期嘅，而且係做公仔比較了得嘅，所以後期影響咗以下嗰幾輩人，一路追隨佢嗰啲技藝啊。咁而喺嗰個年代咁大件嘢燒出嚟咧，亦係有難度嘅，有難度嘅。好啦，咁呢隻釉色咧就非常之精彩。釉色當中喺整個展覽當中咧，佢係比較少呢隻釉。呢隻釉叫咩咧？叫粉藍。但係呢隻釉咧，最獨特之處咧，我哋石灣嘅釉係咧，佢係主要用3個材料組合嘅：礦物、植物、金屬。咁但係喺植物裏邊佔一個主嘅材料。但係植物裏邊咧，你知道大自然有幾多植物啊？我哋酒仙非常之有智慧，松木、桑枝灰、焦棒灰，我哋食飯嗰啲穀嗰陣穀殼，而呢隻牙藍釉咧，牙灰嗰個牙穀殼咧，有一個稱呼就叫牙灰嘅嚇。佢穀殼燒咗出嚟，佢就牙白色嘅。而呢隻釉咧係用嗰啲牙灰嚟搞嘅，所以我哋啲酒仙咧，佢就用身邊嗰啲磚不斷去嘗試，不斷去研究嚇。等於我一陣再介紹嗰啲咩叫瓜皮綠，瓜皮綠係用咩植物油去搞出嚟嘅，係好有意思嘅啊，好有意思嘅。咁我哋酒仙其中我覺得幾十年研究當中，我覺得酒仙有一樣嘢係至為珍貴，就咩咧？佢有一句説話：化廢為寶。化廢為寶，將身邊生活見到嘅嘢、用到嘅嘢，與將佢化腐朽為神奇。喂，我哋煮飯食嗰啲風褸灰係咪垃圾嚟㗎？與堅將嗰啲禾稈灰、桑枝灰、嗰啲焦棒灰，喺釉裏邊調教出嚟，變成加上礦物同埋金屬，變成七彩繽紛嘅釉色。所以講呢個就係我哋嶺南酒仙嘅智慧。所以呢件咧又係一件非常精彩嘅嘢。嗱，今日我夾下咧。就因為呢件嘢啦，我尋日5點幾鐘去抽一件嘢嘅時候，一個唔覺意扭親隻腳，尋晚好辛苦，而今日咧就舒緩咗好多啦，咁可能係同呢件和應嘅，因為呢件嘢當我第一處嚟睇嘅時候咧，我真係震驚，因為潘玉書係民國嘅大名家，佢所奏嘅嘢，佢嘅突出係咩咧？係佢嘅衣紮，同埋咧佢嘅細膩功夫。而呢件嘢飄離於與細膩，有少少咩咧？工意並用，大寫意。仲有一個咧，響呢個角度睇咧，你睇下佢呢件石灣公仔最經典係咩咧？石灣公仔，如果我哋欣賞佢嘅時候，佢有一樣嘢係非常之妙嘅。肢體語言，嗰種肢體語言，嗰個動作，個觸摸個動作
係非常之有攝動力嘅。而呢件番禺書咧，應可能係全世界最大嘅番禺書。以前嗰批番禺書咧已經好驚人㗎啦，而呢件嘢從未出過展覽，而呢處攞出嚟咧，我第一處見，有幸見到，我都覺得好震驚。你知唔知啊？呢件嘢而家係1.20米。好啦，呢度我講一個技術性俾你聽。石灣嘅圖，佢喺火山裏邊斷燒出嚟變成 China 嘅時候，佢嘅收縮係12%嘅，即係意味着呢件嘢泥胚嘅時候係1.30米，佢1米嘅高度燒熟得88，佢嘅温度燒幾多咧？係1250度，1250度。所以喺木柴龍窯高温燒製嘅時候，1250度咧，佢嘅收到12%。可想而知呢件嘢喺民國嗰個年代嗰種高難度，所以呢件嘢真係珍貴到不得了。如果我唔見到呢件實物，我冇辦法相信呢個世界有1.20米嘅番禺書。所以呢件嘢我真係第一次喺時候好攝動。所以尋日整親隻腳，可能因為係佢啊，佢顯靈嘅真係啊。所以呢件嘢你哋轉後再細緻睇啊。我哋轉過嚟呢邊，呢件呢又係石灣一個非常之了得嘅大名家陳維岩嚇。與屬呢個綠酒匠呢，嗰種氣，嗰種，我未見過咁大件嘅陳維岩嘅人物。你睇佢呢件嘢新嗰種神態同埋嗰種表達，石灣公仔最精彩係咩咧？神韻。你喺佢面前咧，你可以安定嘅。喺呢件嘢嘅面前，佢嗰種感染力係好強嘅。而石灣公仔咧，呢個同埋嗰 part 我一陣介紹下。石灣公仔咧，冇上釉嗰啲，佢其實就更加能夠表現佢嘅衣雜多法，個衣雜多法更加表現得淋漓盡致。上咗釉嗰啲咧，佢就覆蓋咗少少嘅。咁其實喺石灣系裏邊嚟講咧，佢有一句説話叫咩咧？一色入窯，速窯萬彩。咁其實喺釉色裏邊最可嘅表達，反而喺器皿。我一陣就重點攞幾件器皿同你哋介紹。佢其實釉色嘅表達最精彩，仲係喺器皿，因為器皿嘅面積比較平滑，佢表達嘅釉色嘅色彩就更加易表達。人物咧，要有好多衣雜咧，嗰啲釉咧要有射有漏，所以講石灣公仔繡胎咧係好精彩嘅。但石灣公仔有一個最大嘅特點，原則性大部分嘅石灣公仔，我唔理你施咩釉，佢個頭凡係見到肉嗰部分都係唔上釉嘅。佢喺翻嗰種肌理，喺翻嗰種泥火味啊，嗰種泥嘅火味啊。呢走個6件咧，可以講係石灣系列嘅世界級啦，嚇！而呢6件嘢我自己個人最欣賞就咩咧？唔施釉，係將個衣雜表露到淋漓盡致。咁呢隻胎咧，佢響燒製之前製作嗰時候咧，要響個表面嗰度咧，我哋有一支工具叫做閃尾，嗰支閃尾兼咗一隻匙羹仔咁嘅。咁咧，響佢製作泥胚完之後咧，要用條閃尾將表面嗰陣泥用力將佢拋光。拋光目的咧，就將嗰個裏邊嗰啲沙壓咗入去，將個泥漿爆咗出嚟。咁要燒咗出嚟咧，就有一種油，有一種泥油。咁佢其實咁大件嘢，點解燒得到咧？咁其實嗱，呢個又係一個知識面嚟嘅。石灣大件嘢咧，佢裏邊要加咩啊？要加沙落去嘅，要加高溫沙落去嘅。啊，即係與實際上石灣燒製嗰個時候咧，就同建築結構差唔多。啊，我起一層嘅樓係用幾大嘅石、幾大嘅鋼筋。啊，我唔係喎，起30層喎。我30層又唔同啊，啲沙大粒啲。
嗰啲石大粒啲，啲鋼筋大條啲。與其實石灣燒大嘢嘅原理係一樣嘅。細件嘢可以用單用泥唔落沙，大件嘢必須要落沙。落沙嘅原理就係喺高溫嘅前提下，起咗種支撐作用，所以講都係一種力學關係。所以呢批嘢咧，佢響就可泥胚嘅時候，用支屎尾打磨嘅時候嘅功夫走得好細膩，將啲沙全部壓晒落去，將個泥油同埋油同埋泥嗰啲本身含嘅油分同埋個火結合，燒出嚟啲海，尤其呢件佢開始有啲火味嘅啦，有啲紅紅地嘅火味與燒嘅時候咧又講溫度嘅喎。黑色嗰隻咧，我哋叫石墨，呢隻又係唔係油嚟嘅，係色嚟嘅，嗰嚿石又係嗰隻石墨嚟嘅，係色嚟嘅，所以呢批嘢真係非常之精彩。呢批嘢咧係1920年文帝史請潘玉書落嚟就呢份嘢，然後咧整咗啲小果，老闆滿意啦，就將個小果定果，再去廣州將呢批大嘢走出嚟燒河運翻嚟嘅。咁距今都有100幾年啦，咁所以講呢批嘢係好珍貴，而且係唯一嘅。呢批嘢都係原作嚟嘅。石灣公仔最珍貴就係原作一件過。我哋喺呢度再繞翻過去嚇，呢件呢，我就重點介紹一下。呢件呢係喺明代當中器皿呢個品牌呢，可以講係佼佼者嚟嘅，喺明代最出名噶啦。叫酒行居，凡係酒行居好嘅嘢，喺我哋嶺南大地，唔理邊個擁有，唔理邊個博物館有，佢基本上都定為一級嘅，一級文物嚟嘅。咁酒行居啲嘢傳世又唔係好多，但係佢好喜歡奏嗰啲器皿，奏得非常之精彩。而酒行居咧，石灣嘢咧就有3種火溫嘅嘢，有高溫油、有中溫油、有低溫油。高溫咧，何為高溫咧？頭先喺嗰啲係高溫嘅，我哋高溫嘅溫度係幾多咧？係1250度，燒1250度。中溫係幾多咧？中溫大概係1100度。低溫係幾多咧？低溫咧就800度到900度。咁呢件咧就屬於中溫嘅。咁呢隻油嘅特別之處咧，魚就唔係魚係用原嚟就稱色嘅喎，原油嚟喎，呢隻原油嚟喎。所以呢個酒行居亦係比較難得嘅。呢個系列咧就藍石，藍石咧與延續嘅生命好長。明代到清代咁咧宇宙嘅嘢大部分都係嗰啲五供嗰啲香爐嗰啲器皿咁樣，但係香爐咧佔主流嘅咁佢個底款咧有五藍石堂啦，有藍石堂啦，有藍石啦咁樣嘅咁，但係佢嗰啲飾紋咧係大部分都仿我哋嗰啲青銅器，咁但係藍石又有一個特點係從不上油嘅，基本我見咁多藍石90%幾以上都係唔上油嘅。咁要用嗰隻泥咧就好特別嘅。如果隻泥咧就叫做二宋泥。二宋泥咧係喺嗰個年代出自於東莞一個地方嘅。咁呢隻泥咧，佢嘅特性咧就係非常之柔潔，而燒出嚟咧含嗰啲沙好微細，就啲嘢好細膩，所以嗰啲節紋嗰啲龍紋就勾畫嗰啲圖案你感覺到佢好精細。如果一般人唔玩慣嘅話，呢啲係咪石灣嘢咁？其實呢啲就係石灣嘅藍石堂。所以石灣咧要有幾個窯口咧，嗰個時候嗰個行業分工嗰啲窯口咧好精彩㗎啦。例如藍石行係一個窯口，酒行居又一個窯頭呢個影幾個？幫我讀住呢啲嘢。
嗱，呢件呢係近代嘅梁華甫。梁華甫在生嘅時候，我都不斷有共佢溝通。呢個老人家90幾歲先過身嘅。佢最出名嘅咩呢？最出名就祭柚。祭柚呢就係好出名嘅響石灣。咁呢隻窯變柚呢，石灣柚係裏邊嚟講呢，最珍貴就係窯變。我哋以前講睇下你好唔好運啦，一息入窯，速耀萬彩。又有講一窯一寶。咁點解有一窯一寶有窯變呢？嗱，呢樣呢，我就解讀一下佢嘅技術性，同埋一啲天時地利人和。點解出現窯變柚呢？因為我哋首先嗰啲配方呢，佢係憑經驗搞出嚟嘅。我頭先講三大材料：礦物、植物、金屬。嗰啲礦物佢就自己走上山揾咗之後，翻嚟中粉。嗰啲植物咧，翻嚟嗰啲風褸灰咩灰咁，你每個節令唔同，佢燒出嚟唔同。咁佢洗開晒，淨化咗之後攞嚟調柚嘅。咁其實佢裏邊有好多不送嘅物質。好啦，咁喺燒窯過程中又點樣好玩呢？弄窯係一種藝術嚟嘅，係好玩到不得了。點解？一年有360日，有時令有4季，春夏秋冬。因為火忌水啊嘛。所以秋冬天咧係弄窯燒製嘅黃金時間，冬天一般咧就比較我哋都相對比較少燒嘅，因為佢水分重啊。所以窯變咧，佢係通過窯裏邊嘅水分、燃料同埋一啲火溫，響弄窯裏邊咧，咩叫玩火咧？我視為弄窯係火嘅藝術。我不斷喺度玩火，我玩咗40幾年。點解呢？你哋嗰啲嗰啲家庭主婦煲糠嘅時候都有文火、武火啦，係咪？我哋弄窯有還原火、氧化火、半氧化半還原，所以火本身就係一種藝術。問係你個主宰者能夠點樣人窯合一，把控到火嘅變化。當你作為把控到之後呢，佢嘅機會就會獎勵你。呢啲都係響窯裏邊氧化還原產生出嚟嘅一啲窯變，嗱，呢隻柚咧係響石灣柚系當中咧係比較特別嘅。如果呢隻叫昆柚，又叫取磨昆。咁呢隻柚咧，一般人冇了解佢咧，所有石灣柚紅黃藍白黑都係上單層嘅，都係一層柚。跳咗出嚟一上落去，藍色就藍色，綠色就綠色。而呢隻柚就得意啦，呢隻柚咧就有排玩。同埋好精彩咧，佢係兩浸柚嘅。佢叫咩咧？個底柚叫昆底，個面柚叫昆面。而個底柚單獨燒出嚟係咖啡色嘅，個面柚燒出嚟係白色嘅。好啦，咁要上柚嘅時候咧，就上兩浸嘅，先上底柚昆底，然後響月光咧差唔多嘅時候，再上一浸白柚嘅面柚叫昆面。咁呢隻柚咧係上兩浸嘅。當昆底昆面上咗之後，響窯燒出嚟，佢就產生呢隻取磨南昆。好啦，咁呢隻取磨南昆咧，佢每一件都唔同，變化好大。好啦，呢個就技巧啦。你上嗰時候，個人上嘅速度、控制嘅時間、柚嘅水分，同埋昆底上嘅厚度、昆面上嘅厚度嘅不同變化而變化。所以石灣嘢咧，器皿咧就真係喺油色，同埋咧佢係意想唔到嘅。所以講咧，如果呢隻昆柚咧就好特別，就兩浸柚嘅，係昆底共昆面上咗落去之後，響火灣裏邊產生一種變化，而產生呢隻取磨昆嘅。嗱，呢三件都係
同埋嗰隻坤底坤面嘅。但係喺下三隻色系、三隻嗰啲流動嘅變化都有區別嘅，與件件都唔同嘅，件件都唔同嘅。呢件呢係響石灣窯變有當中係最令人羨慕，同埋個個都想擁有嘅。而呢件嘢呢係非常非常之難燒出嚟嘅，與仲爛過中六合彩。與呢件油叫咩呢？叫三蓮花。三蓮花係咩油呢？咁嗱，我相信大家在座個個食過三點啊。好啦，桑臉樹開花嘅時候，與啲花咧就細細粒嘅。與啲花係咩顏色咧？紅中帶主，主中帶藍，藍中夾白，不斷變化嘅。你哋下次如果有機會見到桑臉樹嘅時候，三點樹嘅時候，你觀察下啲花啊，嗰啲花嘅變化就主中帶白，白中帶主，主中帶藍，咁樣不斷變化嘅啊。所以三蓮花咧就響石灣有係標誌性。個個都夢寐以求想得到嘅啊！而我喺呢40幾年嘅燒窯過程中，酒仙眷顧我擁有咗2件。呢類型咧又係好得意嘅。石灣咧仲有一個優點就咩咧？與嚟自於民間，融入生活，所以無奇不有。無奇不有，佢咧係擅訪各大名窯、各大窯口、各大文化嘅，可以講係凝聚啊！所以你喺呢啲又有嗰啲花機仔嘅感覺，又有嗰啲家具濃縮嘅感覺，佢係將佢融為一體，丟入生活嘅。呢啲機仔攞嚟晾嘢、攞嚟玩嘢，好精彩嘅。而呢張咧係中溫釉嚟嘅，係中溫釉嚟嘅。呢類型咧就比較近代嘅，啊，比較近代嘅。呢啲咧就係梅文鼎嚟啊、劉華有新嚟啊、嗰幾個大師就嘅。但呢件呢，我又比較喜歡嘅。呢件呢係屬於石灣嘅二索收某牧羊，與呢個呢都係昆釉嚟嘅。你睇下佢同頭先嘅昆釉區別幾大呢？呢隻呢就會上昆底嘅時候上厚咗啦，上面釉嘅就上薄咗啦，所以佢隻釉呢就帶黑啦。但呢件嘅二索嗰個人物嘅表情係非常之精彩嘅，非常之精彩嘅。嗱，呢件又係昆釉嚇，呢件又係昆釉。嗱，呢件紅釉咧比較精彩嘅。石灣釉係裏邊除咗三蓮花之外咧，紅釉係比較難燒嘅。紅釉而且比較矜貴嘅，魚都要追求火點嘅。而以前嗰隻石灣嘅古配方嘅紅釉咧，佢係用咗我哋崇德龍崗嘅鯉魚江。嗰條鯉魚江嗰啲龍江石，龍江石對整個石灣係嘅紅釉起咗非常大嘅作用。所以我哋啲酒仙咧不斷將身邊嗰啲材料不斷試，通過100年、200年、300年不斷試，與酒剔咗自己蛀立嘅一啲配方啊，嗰啲配方，所以講好精彩嘅。紅釉亦都係石灣釉系當中一種好標誌性嘅，亦都係好珍貴嘅。我哋而家一齊過去分享嗰啲屋脊文化。
嗱，嚟到呢個館咧，主要就係嗰啲屋脊文化嚇，屋脊文化呢度有部分動物，動物喺石灣裏邊嚟講咧，亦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非常之做得非常之了得嘅一個項目啊！好似嗱呢隻紅友，你幾有趣，呢隻咧就灰友，呢隻灰友，呢件咧，我要特別介紹一下，因為呢件咧響我80年開始追隨師傅學藝嘅時候，師傅送咗本書俾我。嗰本書咧係1979年鳳屏山博物館展覽一場展覽，其中書裏邊有呢件嘢。我就當時候就覺得，哇！用泥做到成個樹頭咁樣咁精彩嘅咁，當時我就都仿咗一兩件出嚟嚇。咁我覺得咧，石灣嘢咧點解話無瑤不仿咧？佢乜都就嘅，佢就喺生活中身邊見到啲咩嘢，發現美，佢就夠膽走出嚟，因為佢係不拘小節，冇官嘅限制，係咪先？我喜歡做乜嘢就融入生活嚇，與為生活。其實石灣我覺得最了得，包括我自己。呢40幾年咧，我所有嘅理念創作，所有認知嘅嘢，我都將佢包容同埋海納百川。但係我只為一樣嘢服務。呢幾廿年，我嘅石灣圖，我只為一樣嘢服務，為生活服務。因為所有嘅創作理念同埋好多嘢都係響生活，來源於生活。我哋必須要回歸翻生活。點解要回歸翻生活咧？因為回歸生活咧，有感情、有溫度、有故事嚇，所以講我覺得呢啲嶺南嘅嘢最精彩之處嚇，好似花園嗰啲花燈啊，室內嗰啲擺設各方面咧，都係用上嚟嘅。咁所以講咧，體現生活、融入生活係最理想嘅。呢件樹頭我印象非常之深，我亦都好中意。呢件亦都係陳慧雁仿嗰啲樹頭仿得非常之精彩嘅其中一件。好啦，到呢個主要嘅屋脊。喺講屋脊之前，一講到屋脊咧，我帶有啲興奮㗎。我先講一個故事俾你哋聽。我哋嶺南嘅屋脊文化，屋脊咧，響我哋整個嶺南大地。晚清特別係紅字光緒，可以講係整個嶺南同埋兩廣東南亞興盛嘅。嗰個時候咧，店鋪林立奇玉寶珍文娛壁多到不得了。嗰個時候形容得好廣，可以講係鼎盛。所以而家存在整個南大門同東南亞一帶同埋兩廣都有好多啲祠堂廟宇，有你啲屋脊屹立不倒。咁咧，去到民國咧，就慢慢式微啦。咁一個唔好彩咧，就嚟咗一個文化大革命。所以咧，嗰個時候咧，就將屋脊文化、人才、技術中斷咗幾十年。好啦，我哋中國咧好有幸，我哋國家咧就好有國運嘅，每個階段都有好有國運。咁咧，1979年我哋改革開放咧，打開個南大門，咁好多祠堂廟宇同埋4大名園都有啲破爛，咁就要恢復啦。要恢復咧，就1980年咧，就廣州文物處嘅處長叫鄧炳權，就去到佛山博物館，去到佛山走廟，就揾住啲領導咧，就抄啲技術人員出嚟，抄啲攞書傅出嚟，就將呢樣嘢恢復。恰到好處咧，就啱啱先走廟啲主任咧，佢話：而家嗰啲老人家好話摸輕，全部都上晒軒啦，係嘛？幾十年冇搞呢啲咁嘅嘢，咁我要一諗起我師傅咧，可以講喺嗰個年代咧，為數不多嘅一個老藝人。咁啊請咗我師傅出嚟之後咧，我師傅話：哇！呢啲嘢好難搞喎，我幾廿歲點搞啊咁？
我師傅又醒目啊！我小欖有個徒弟仔好聰明嘅喎，咁佢話我試下將呢個任務攬上身，帶住個徒弟點樣去將呢個文化傳承。咁啊，當我師傅同我彙報咗呢件事，講呢件事之後，我好興奮，我就衝去佛山。我哋去佛山好辛苦嘅喎，要過4道海喎，大半日喎，咁啊去到佛山咧，憑住師傅嘅關係，就通過走廟啲領導嘅紅意，就單把撐橫。6點鐘下班之後，我哋單把撐橫上瓦頂去觀摩啲屋脊，咁啊喺嗰啲屋脊。我咁大個仔，第一次巴上瓦頂，唔知咩緣故啊？可能周先安排。我隻手一摸到嗰啲屋脊嘅時候，我記住係通咗電啊！即係嗰條屋脊係有電嘅，嚓聲啊！我成身流淌，記住入咗電咁啊！哇！點解我震驚到不得了？我趴響度唔敢喐，睇住啲屋脊，即係上到去睇到嗰啲屋脊嗰種震撼、嗰種攝動力同埋嗰種藝術。我唔知咩緣故，我就共住啲立誓。我話首先咁靚嘅嘢，我要終身研究佢。由此開始就進入咗呢個領域。咁好，我係屬於嶺南最幸福嘅人。點解呢？因為響我頭先講晚清光緒紅治嗰時候鼎盛，民國式微，中斷咗幾十年，而有呢個改革開放嘅機會，我能夠承接攞書嘅衣缽，走背呢個衣缽去延續呢樣嘢。所以講我1980年跟師傅學呢樣嘢，1983年我就頭先講嘅創辦呢個品牌。創辦呢個品牌嘅時候，我共自己講咩呢？講咗一樣嘢，我話我一生只就一件書，一生就可一件書，咁就40幾年過去啦。所以講到屋脊咧，我係特別興奮嘅。整個南大門、東南啊，好多。最近我哋幫香港柳班廟恢復呢個案例好成功，香港政府又幫我哋響九龍公園刷新咗個展覽。呢個係鼠目前例嘅，因為我都講啦，柳班呢個合作係非常之精彩。第一個精彩，而家講大灣區啊，140年前石灣嘅工匠就可呢條屋脊裝喺香港嘅柳班廟。140年後，中山嘅工匠將會恢復，呢個就最好嘅大灣區文化演繹。咁政府又幫我哋喺九龍公園搞個展覽，邊個夠膽拆嗰條脊落嚟搞展覽啊？因為有呢個恢復，我好期待傳播2個字就咁樣延伸，擺坐近距離俾啲人睇，俾市民睇，等於指手畫腳留低啲影像。咁裝咗上去之後咧，你就好難睇啦。所以呢個展覽刷新得非常之好。所以第2日咧就大公報滿版報道呢個事件，係激活咗嘅。咁呢處又好慶幸喺澳門見到呢條屋脊。好啦，咁我而家咧講一個技術性嘅哥蘭豆，你就會好崇拜佢，好敬畏佢。點樣崇拜佢、敬畏佢咧？我頭先介紹啲公仔，哇，犀利！潘玉書個公仔尾二個，嗰件鐵quả你點樣？嗰個呢個華佗點樣？你要記住，佢都係精彩。但係呢個嘅精彩背後有一樣嘢，我自己個人認為，喺整個嶺南陶藝史同埋陶藝當中，佢一定係最標誌性嘅，從藝術技術都係最標誌性嘅。嗱，我而家開始講咩？呢個屋脊喺一個古裝演繹嘅故事當中，佢要就編劇就要代言，嗰啲人點編排？第二編排咗之後，佢着咩衣服啊？大哥，佢嘅服飾，佢嘅台布，裏邊包羅萬有嘅技術藝術。好啦，仲有嶺南嘅古建築表達，嶺南嘅花草樹木，將所有嶺南所見到聞到嘅嘢作為一張手卷畫去展示。好啦。一個最高難度嘅技術性嚟啦！嗰件鐵quả你尾二個係咪好巴閉啊？好難燒啊！你要記住，大型嘅屋脊30幾米長，呢條都唔算長，30幾米長，兩邊工藝
響技術性你燒開1嚿 ，OK 冇問題。你保唔保證燒開大10嚿？因為佢唔係一窯燒成嘅，你會控制嘅。好啦，你大10嚿燒開，你保唔保證成條隻50嚿、60嚿酒盒能夠燒得到？所以講佢中間嗰個技術要點同埋整體嘅技術把控，係考驗一個人要合一嘅一個最高標準，最高標準。所以屋脊嘅文化咧，唔係你哋想像一個公仔一個動物嘅關係啊！佢係連帶性技術、藝術、書畫、創作好多好多元素。頭先講啦，台布服飾、古建築結構、瓜果樹木啊，你喺佢頭尾啊，博古奇龍透玉書啊，中間唱隊牡丹，與中間仲有好多設計咧。清代嘅屋脊設計有一個最大嘅特點，係好多吉祥嘅頭騰，吉祥嘅頭騰嚇。與嗰啲頭騰咧係好精彩嘅，好似咁博古奇龍透玉書，博古係咩啊？喂，博古咪博古龍金咯，呢個人有料咯啊！牡丹嘅代表咩啊？富貴咯啊！即係所以講佢好多嘢都係精彩無比嘅，精彩無比嘅。所以講到唔好意思啊，講到屋脊我有啲興奮。鱷魚同埋書主咧，又係屋脊文化當中不可缺少嘅，不可缺少嘅，叫雅吟書同埋鱷魚。鱷魚咧好有幸，澳門上個月15號開幕響上葡京，希望你哋得閒去睇睇。上葡京有一個咩咧？通過2年嘅策展，搞咗個澳門故事。澳門故事咁，澳門故事咧，其中有一個男咧。就係你哋澳門有一個觀音堂係好精彩嘅，而觀音堂上邊條鱷魚亦係好精彩嘅。而佢哋設計人員咧又委託我嚟到中山委託我，將觀音堂嗰條鱷魚我1比1複製咗一條出嚟，擺喺而家上葡京嘅澳門故事裏邊嚇。大家得閒可以去睇睇啊，又好精彩嘅。呢啲又屋脊文化當中不可缺少嘅嚇。龍頭魚尾嚇，書主咧就嗰啲手法啦。石灣嗰啲雅脊嘅手法工藝係非常之獨特，佢係好隨性嘅，好隨性，而且係好有感染力，好有感染力啊！咁就時間關係，差唔多啦，係咪啊？我哋一陣轉去觀音堂，再興奮咁樣同你哋講屋脊文化。我哋呢度有觀音堂幅相，咁我哋都俾直播嘅朋友睇一睇。呢個觀音堂咧，與呢條屋脊最大嘅特點咧，就係響我發現屋脊當中年份最長嘅。一般響屋脊裏邊咧，都係晚清紅字光緒，而呢條咧係嘉慶嘅，嘉慶嘅。好啦，中間嗰嚿嘢咧，又係好精彩嘅。中間嗰嚿嘢嘅設計，我哋啲酒仙咧就咩咧？中間嗰個火環嗰粒珠。嗰個火環咧就寓意咩咧？寓意蒸蒸日上，因為呢個中軸線啊，響整個屋脊嘅中軸線，呢個火環咧，如果係每日響度吸收大地嘅呢個精華啊，空天地啊，空天地吸精華，所以個火環咧就代表蒸蒸日上咁嘅意思嘅。一陣去到現場咧，我再同大家解讀一啲嘢嚇。咁呢套屋脊最珍貴就係年份比較好，保存得比較完整。館呢一部分嘅專家導賞咧就到呢度為止，然後咧我哋下一個環節咧就去到觀音堂嘅現場啦。咁我哋嘅巴士都喺樓下等緊我哋所有觀眾噶啦。咁我哋直播嘅朋友我哋就到呢度結束啦，再見。拜拜。